大家好，小鐵到，今日小鐵會介紹 MMCE 500巴士模型嘅。我荃灣浪景花園3234X 1:180香港 Hong Kong KMB ADL E500 LMC 呢度有一個太陽能嘅圖啦，跟住最後咧話 A 咧係代表指充電，跟住除咗 LED 燈光嗰啲之外，稍為電光線弱嗰陣咧就會自動或者關閉，跟住 off 咧就係關掉，跟住 no 咧就係開燈同埋會亮光，不過唔會充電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拎架車出嚟睇下啦。架車真係上面裝咗個太陽能。咁我而家熄燈先跟住熄咗燈之後咧，我喺度咧就開咗個 no， 跟住之後咧就會見到真係會發光噶啦。手機嘅話就唔知點噶啦。我就開咗微弱燈光啦，喺我屋企入面。咁而家熄晒，係啦，真係真太陽能。不過咧，我想批評下前面嘅真係有啲阻阻地啦呢度。跟住車牌咧都露埋出嚟啦，呢度啲車牌嘅燈真係幾有意思下喎呢架巴士。不過小鐵咧都訂咗另一架太陽能嘅巴士模型，不過佢會喺9月到貨。係啦，開返燈先。車牌為 VN2405 MMC 12米啦。不過熄咗燈之後咧，真係幾靚，可以做個夜燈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到 A 嘅話，佢就自動叉咗電㗎啦。今日我出去喺淘寶拎翻嚟咁啱曬咗陣太陽。材料嗰邊係啦，就今日小鐵條片咧就介紹到咁多啦，多謝各位。